我雖然行過死蔭的幽谷，也不怕遭害，因為你與我同在。你的杖、你的竿都安慰我。只要倚靠主，主必保守同埋帶領我哋。當我哋有困難嘅時候，主係我哋嘅力量同埋幫助，更加係我哋嘅安慰。我哋感謝讚美主。Hello，大家好，我係 Amazing Grace 奇恩積歐教室嘅 Grace。今日想同大家分享一個百搭圖案嘅鈎織方法。你可以用唔同顏色嚟做杯墊或者台墊，只要將佢咁加大就可以做一張被。鈎被咧就最簡單啦，不斷咁樣加大佢鈎就得噶啦。咁如果你鈎俾 BB 嘅咧，你最好咧就用啲 BB 冷啦，千祈唔好有毛嘅，因為咧可能你個 BB 會敏感嘅。或者鈎唔同嘅 size 就可以拼出一個袋啦，可以用細細塊連接埋一齊嘅，或者好似我呢個簡單啲，前後鈎兩塊相同嘅，咁喺側邊呢，就鈎3塊呢嚟到連接佢。咁點連接呢？我哋呢初呢呢啲呢就要連接3邊啦，咁到最後好似呢個底呢度呢。咁呢一塊呢，就要連接4邊啦。鈎完之後呢，呢度呢就上邊用短針鈎幾圈，咁然後呢鈎個手環。你睇翻我鈎手袋嗰個教學影片呢，就有2款嘅手環噶啦。或者你直接喺呢度鈎幾針短針，咁樣一直鈎上去，鈎到夠長呢，就連接翻嚟呢個袋呢邊就得噶啦。咁你就要鈎落少少嘅，咁呢啲位置呢，我哋呢就要攣一攣佢嘅，咁先食力嘅。底呢就要用一啲硬啲嘅冷，或者呢再加一塊紙皮啊、膠啊喺入邊，就會支撐得好啲啦。補呢件衫呢，我就用咗幾個 size 嘅。條頸帶呢，你只需要喺第一圈嗰度拼埋一齊鈎就可以噶啦。咁呢度呢，我就用咗2圈嘅，呢我就鈎咗3圈，咁就拼咗幾塊嘅。咁呢一度呢，我就一直係咁鈎大佢，咁最緊要度一度佢 size，唔好箍得佢太緊。咁衫就要鈎2塊啦，咁第2塊呢，就鈎少一行嘅，因為我哋呢係一路鈎一路合拼，喺個腳嗰度呢，鈎咗一行先，唔好合拼住。喺呢個腳一直開始連接，就鈎呢個袖口就唔使連接，到膊頭先至連接。咁又留翻一個領口，咁樣又係重複呢一邊，2邊要一樣嘅。你都可以好似呢一件咁加啲唔同嘅顏色，或者可以好似我呢一件咁樣整一朵花喺中間。我呢個花瓣呢係立體嘅，咁只要呢喺後邊鈎4條線，咁鈎翻一個正方形。花嘅鈎織方法呢，你睇翻我楊桃燈籠嗰個教學影片就有噶啦。最簡單呢，就係用唔同顏色嘅線起咗呢個正方形，然後轉用其他顏色。呢啲咁靚又百搭嘅圖案，你咪好想鈎織呢？我哋而家即刻開始啦！而家呢，我就用中粗冷，所以我用8mm嘅鈎針，全部係用長針鈎啊，所以呢，我哋就要鈎鬆啲啦，就要用大啲嘅鈎針嚟鈎。如果你係用中冷呢，你用4.5或者5mm都可以嘅。首先呢，將條冷整成一個圓圈，喺中間抽一條線出嚟，索實支鈎針。手掌揸住條線，翹實隻食指，大拇指同中指撳住呢度，鈎針喺前邊，由內至外勾線過嚟。咁呢個呢，就叫做鎖針啦。我哋而家呢，要鈎4鎖針，頭先鈎咗1針啦。2、3、4，
好，然後呢，就喺第一鎖針呢度穿落嚟，勾針向返後，翹冷勾線，再過呢一條線，咁呢度呢，就形成咗一個圓圈啦。或者你覺得呢個困難呢，你就可以勾咗4鎖針之後呢，掹條勾針出嚟，然後呢，穿咗落去第一針鎖針先，再穿返第4針鎖針。咁我哋手指呢，就可以撳住呢啲鎖針啦，然後呢，做一個引拔啦，就翹冷過2條線。引拔之後呢，我哋就形成一個圓圈，我哋就勾3鎖針，然後呢，我哋就喺呢個大窿中間勾4組花嘅。咁第一組呢，就係3鎖針2長針，長針點勾呢？就翹一翹冷，將支勾針穿落個圈裏邊，勾條線上嚟。當勾針有3條線，就翹一翹冷過2條線。再翹一翹冷過2條線，咁就1長針啦。咁我哋再要勾多1長針先，咁就形成第一組花啦。然後勾2鎖針，就勾第2組花啦。每一組花呢都係3長針嘅，咁就中間呢就要勾2鎖針嚟到相隔。好，嗱，而家勾咗3長針啦，然後呢2鎖針相隔佢啦。咁而家呢就有1組2組啦，咁我哋再勾多2組先，就係3長針2鎖針相隔。而家呢我哋就有1、2、3、4組花啦。咁到結尾呢，我哋就唔係勾2鎖針啦。咁喺第3個鎖針嘅位就用中長針嚟連接呢個圈啦。咁嗱，第1、2、第3呢一個位置就勾個中長針啦。先翹一翹冷啦，喺呢個第3鎖針位置勾條線上嚟。當勾針有3條線呢，我哋就翹一翹冷過晒呢3條線。咁每次結尾呢都係勾呢個中長針，咁然後我哋又3鎖針勾第一組花啦，就喺返同呢個位置就勾2長針。第一組呢就係3鎖針2長針。好啦，然後2個鎖針嚟到間開佢啦，咁就去下一個位置啦。就係呢一個角呢個位置，咁我哋呢就勾3長針，然後2鎖針啦。咁仲要勾多1組嘅，每一個角呢都係3長針2鎖針3長針，又2個鎖針啦。咁就去下一個角啦。嗱，呢個角又係勾2組花嘅。而家呢，我哋就3個角都勾咗啦，咁就最後呢，因為第一個角嗰度呢得1組，咁我哋呢，所以要勾返多1組喺第一個位置呢度嘅，咁就3長針啦，一個中長針喺第3個位置，咁呢，就連接返佢。咁然後跟住呢，又係第一組咯喎，3鎖針2長針啦，後呢2鎖針相隔啦。嗱，呢度呢唔係角位喎，咁呢我哋所以呢就1組花就夠啦，個鎖針嚟相隔佢啦。然後呢到咗角呢個位置啦，咁我哋呢就
要兩組花咯喎，即係3長針，然後兩鎖針，同一個位置勾多一組花，即係3長針。又用2個鎖針相隔啦，跟住呢，又到側邊呢個位置呢，咁我哋一組花就夠啦，即係3長針啦。當你勾完呢3個角，咁最後即係第一個角嗰度呢，係因為就得3鎖針2長針，咁所以我哋要勾翻一組落去，即係3長針，然後呢，就連接佢啦，就用一個中長針啦，翹一翹啦，喺第3個位置1、2、3呢個位置勾條線上嚟，再翹一翹啦，過呢3條線。最後呢，我哋將線拉高，成為一個圓圈啦。咁就將呢條線剪斷咗，就穿落呢個圈度，鎖實。咁呢條多餘嘅線呢，就可以穿翻落去呢個底嗰度，隱藏咗佢啦。再倒轉翻線，穿翻一次。咁再有多餘嘅呢，就可以剪咗佢啦。而家呢，就係一個正方形咯喎，咁你可以做杯墊啊，要勾大啲可以做台墊啦，勾被啊或者台布啊，或者係衫嘅呢，你就要繼續勾咯喎。如果你想轉顏色呢，你就喺呢個最尾呢一組呢個中長針嗰度翹一翹啦，喺第3個鎖針嗰度勾條線上嚟。本來呢，我哋就用呢條線嚟過，但係而家我哋想轉顏色，咁就用一條新嘅線，咁呢，就將佢勾咗過嚟，做呢個引拔啦。好啦，呢2條線呢，喺度綁個結，再綁多個啦。如果你陣間唔使再用藍色呢條線呢，咁我哋可以剪咗佢啦。咁我陣間要用返，所以我就唔剪啦，就用呢一條新嘅線，咁呢，就勾3鎖針，咁就繼續勾啦。如果勾3呢，就要勾2塊。第2塊呢，我哋就要比第1塊少一行嘅，因為我哋係一路勾一路連接落去。3腳嗰度呢，我哋就唔使連接，咁我哋就照勾一行。咁我哋呢一行呢，就勾咗第1組先，因為我哋要喺個鎖針嗰度連接嘅。咁勾完第1組呢3長針呢，我哋就揾翻另外一塊喺角位呢度。2組嘅中間面連接嘅，嗱呢度係底啊，冇咗個邊仔嘅，有2個鎖針，咁就喺第1個鎖針嗰度連接啦。如果你有3個鎖針呢，咁就要喺中間嘅位連接啦。咁就將鈎針穿入去鎖針度，拉條線過呢2條線，做一個引拔。咁呢，然後呢，我哋就勾翻一個鎖針。因為有2個鎖針連接咗呢，就勾翻一鎖針。呢個係角位，所以要2組長針嘅，咁就喺同一個位置勾一針長針，然之後呢，又連接咯喎。嗱，就喺呢個長針個頂嗰2條線嗰度穿入去，做一個引拔啦，勾條線過晒呢啲線。然後呢，勾一長針，咁呢針就唔使連接啦，因為唔使連接得咁密嘅。咁我哋再勾多一長針，咁就要連接咯喎。嗱，就喺翻呢一長針個頂嗰度2條線穿落去，
咗個引拔，勾條線過晒呢啲線，咁呢，我哋就連接咗啦。咁然後呢，兩鎖針啦，一長針先，跟住呢，又喺佢個頂嗰度呢一長針，兩條線穿入去，勾過呢兩條線，咁就做個引拔啦。中間個針呢，就唔使連接啦。如果你想針針連接都得嘅，不過我哋呢就唔需要啦，就隔一針啦。喺翻呢個頂對翻個花，記得係。然後呢，又係繼續咁樣一直勾咗呢個袖口嘅位呢，我哋連接咗呢個長針之後呢，咁樣我哋就照正常咁唔使連接啦，喺度勾到膊頭嗰個位置。到咗肩膊嘅位置呢，我哋又係好似頭先嗰度咁勾咗第一組先，然後呢，連接喺兩組中間個鎖針嗰度，連接完又要勾一鎖針啦，一長針，咁呢，又喺呢個頂呢度，好似頭先一樣啦，咁就一直連接到去領位嗰度啦。連接袖口位或者領位呢，唔一定要連接3針嘅。咁呢度我連接咗2針啫，因為我覺得太窄啦，再連埋呢一針。其餘嗰啲針呢，就照常咁樣勾翻啦。咁而家呢，到領口呢，就一直係勾到嗰個夠闊嘅闊度，咁就再連接佢啦。留意翻兩邊嘅膊位呢，都係要一樣嘅。嗱，我而家呢就勾咗2組，第3組呢就連接咗2針，咁所以呢邊呢都要係連接咗2針，呢邊呢係有2組嘅，咁先至得。咁嚟到膊頭呢度勾完一組呢，我哋就要喺翻個鎖針嗰度引拔1針鎖針，然後勾翻1鎖針，咁就喺同一位置勾翻3長針，咁就轉翻落去嗰個袖嗰個位啦。咁呢度呢，就一直係咁唔使連接咯喎，就要睇翻呢邊個袖，呢邊呢個袖口4組冇連接嘅，咁你就要喺嗰邊都係一樣咁樣連接埋另外一個側面。到最後呢個3腳嗰個位，當我哋勾完長針之後呢，咁我哋就喺呢個角嗰度引拔翻，就勾一個鎖針啦，就喺呢度頭先最先開頭嗰個第一組嗰度做翻個引拔啦。咁呢，就拉高條線，剪咗佢啦，將條線穿翻落呢個圓圈嗰度鎖實。多餘咗嘅線呢，就可以穿翻入去個底嗰度隱藏住啦。如果勾邊嘅話呢，我哋就要喺3腳連接嗰個位置駁一條啷，勾條線上嚟，打2個結，勾條線上嚟，2個鎖針，然後呢，喺3長針中間嘅位置勾3長針，同一位置勾2鎖針，喺呢個鎖針位置呢，引拔，跟住有2鎖針，喺3長針中間呢個位置勾3長針，2鎖針，引拔，又係2鎖針，用呢個方法勾到結尾，
咁就淨係喺衫腳同埋袖口度勾就得啦。領嗰度呢，我哋只需要勾短針圍住個邊。而家呢，就勾個士多啤梨，咁我就用中冷，用3.5mm嘅勾針。首先呢，將條冷整成一個圓圈，喺中間抽一條線出嚟，索實支勾針。手掌揸住條線，翹實隻食指，大拇指同中指撳住呢度，勾針喺前邊，由內至外勾線過嚟。咁呢個呢，就叫做鎖針啦。我哋而家呢，要勾4鎖針，頭先勾咗1針啦。2、3、4，好，然後呢，就喺第一鎖針呢度穿落嚟，勾針向返後，翹冷勾線，再過呢一條線，咁呢度呢，就形成咗一個圓圈啦。咁然後呢，我哋一鎖針喺呢個圈中間呢，就勾6短針啦。嗱，短針係點呢？首先穿支勾針落去，勾線上嚟，翹冷過2條線，咁呢，呢個就叫短針啦。嗱，與此同時呢條冷呢，可以圍住呢個圈。我哋一共要勾6短針。嗱，而家已經有1短針啦，咁再勾多5針啦。穿支針落去，勾條線上嚟，翹冷過2條線，咁呢，1、2、3、4、5、6，好啦，勾完6針呢，我哋就要引拔返咯喎。咁我哋要倒數啦，6針啦，1、2、3、4、5、6，第6個位穿落去2條線，將勾針穿落去2條線度，勾線過嚟，再過埋呢條線，咁就一個引拔啦。引拔完呢，呢個圈就完整啦。跟住呢，我哋就要勾一個記號針喺引拔呢條線嗰度啦。扣上記號針之後呢，一鎖針，好，而家呢，就係隔1針先加針啦，即係呢，第一個位喺呢個引拔嗰個位唔使加針，1短針。第2個位要勾2短針啦，1，再加1針，就係2針啦，2短針。咁呢，每一次都係1、2、1、2咁樣勾，1、2，勾到尾啦。引拔完呢，我哋就扣返個記號針喺呢條線上啦，然後呢，一個鎖針，咁圈圈都係做呢個動作噶啦。咁然後呢，呢一圈呢，我哋就隔2針就加針啦。嗱，第1針記住係喺引拔嗰個位度嘅，1針短針。第2個位又係1針短針。好啦，第3個位呢，就要2針短針啦，即係加多1針啦。咁呢圈呢，就係1、1、2咁樣，1、1、2咁樣一直勾至尾啦。呢一圈呢，就唔使加針啦，一鎖針，每一個位置勾1針，共有12針。呢一圈呢，我哋就隔1針加針，第1個位置1針，第2個位置勾2針，1、2、1、2，用呢個方法一直勾到結尾啦。然後下3行呢，我哋都唔使加針，
就每一個位置勾一針。咁呢一行呢，我哋要隔一針減針啦。咁又係一個鎖針啦。然後第一個位置我哋勾一短針，跟住呢要減針咯。第二個位置勾條線上嚟，喺第三個位置又勾一條線上嚟。咁當勾針有三條線，翹一翹啦，過呢三條線，咁就二合一啦。咁又用呢個方法勾到結尾，然後呢就入棉花，跟住呢，呢一行又繼續減針啦。咁一鎖針啦，然後呢兩針合一啦，喺第一個位置勾條線上嚟，第二個位置又勾一條線上嚟。當勾針有三條線，就翹一翹啦，過呢三條線，咁用呢個方法勾到結尾。最後呢一圈呢，都係二合一，咁啊勾到結尾啦。將條線拉高，成為一個圓圈。將條線剪咗啦，就穿入呢個圈裏邊，索實。多餘嘅線呢，就穿返入去士多啤梨呢度，再有多餘嘅呢，就可以剪咗佢。而家我哋就勾個莖同埋葉，咁就喺個士多啤梨中間呢，勾條線上嚟。短呢條線呢，就將佢穿入士多啤梨度隱藏咗先，唔好阻住。然後呢，就勾6鎖針，跟住就喺第四個鎖針1、2、3，第四個鎖針度呢，開始引拔嗱，咁樣將勾針穿入去，勾條線上嚟，再過呢條線，就下一個位置咁引拔，一共4次，係啦。最後呢一次呢，就勾返落個中間嗰度引拔，然後呢，勾5鎖針，然後呢，就數第四個位置1、2、3、4呢個位置呢，喺第四個位置勾一短針，跟住呢，下一個位置呢，勾長針咯。長針呢，就係翹一翹啦，將勾針穿入去個鎖針度，勾條線上嚟。當勾針有3條線呢，我哋就翹一翹啦，過2條線，再翹一翹啦，過2條線。下一個位置呢，又係勾長針。最後呢個位置呢，我哋就勾一短針，然後呢，就引拔啦。喺下一個位置嗱，你可以勾落去下一圈嘅。如果你想勾多幾塊，咁呢，我哋就喺下一個位置引拔。用呢個方法勾幾塊葉，每一次引拔呢，你就圍住呢個圈，咁令到個莖喺中間，咁就 OK。而家我就圍咗呢條莖呢，就勾咗5塊葉。咁呢個莖呢，其實你可以用啡色毛蘭都得嘅。咁好，最後呢，我就將條線拉高啦，將呢條線剪斷咗，就穿落呢一度鎖實。跟住呢，就將呢一塊葉縫落去呢個士多啤梨度啦。咁就縫一半就夠啦。喺葉嘅中間一半穿條線啦，然後呢，就縫落呢個士多啤梨嗰度。咁樣啦，將線穿到去嗰塊葉嘅底部先。跟住呢，就喺塊葉嘅一半穿線，呢一直沿住佢，就縫晒呢5塊啦。
如果咧你呢度咧見到啲紅色線咧，咁我哋就可以穿翻條綠色嘅線落去冚翻佢啦。要將佢跨過喺面拉翻啲綠色線咧，咁就唔會見到嗰啲紅色線，就靚啲啦。咁最後咧，又係將條線穿翻入個士多啤梨嗰度，隱藏咗啦。再有多就可以剪咗佢。最後咧，我哋可以用線咧，隨意穿一啲不規則嘅點點咧，就做個種子啦。嗱，咁咧穿上嚟啦，跟住下一個位置，係嘛？拉線，又下一個位置咧。咁你想去邊個位置，你支針咧就喺邊個位置嗰度穿上嚟。穿完呢啲種子之後咧，咁我哋就縫上去中間呢個位置啦。記住咧，縫嘅時候咧，呢個隱拔嘅位咧就向住個底，係啦。我哋揾最靚嗰邊擺喺面，咁就將支針穿入去縫實佢就得噶啦。咁樣啦。沿住呢個士多啤梨個底啦，咁樣咧就縫實佢啦。哈哈，係咪好易就勾到咧？士多啤梨咧係亂落去嘅，咁如果你一洗咗甩色咧，咁就破壞咗件衫啦。咁你用水浸一浸佢，睇下佢會唔會甩色先至好用嗰隻毛線。至於貓貓狗狗嘅衫咧，咁我哋就唔好用咁粗嘅冷啦，最好輕同埋薄。咁呢件咧其實就啱狗狗多啲嘅，因為貓貓咧係要清潔皮膚，咁我哋咧就勾啲小飾物俾佢就好啦。幫啲貓貓狗狗着衫咧，着一段時間就好啦，不適宜太耐嘅，因為如果咧太焗咧，聽啲專家講咧，佢哋長期焗親咧會有抑鬱症噶。主人咧就要留意寶寶嘅需要啦。呢個勾織方法咧，最好就係要嚟清一啲碎冷啦，好似我呢件咁，有少少又唔係多，咁我哋就可以勾一行咁樣襯下色，就好靚啦。如果你對勾織有興趣，鍾意我頻道咧，就請你訂閱啦，係免費嘅，同埋記得咧撳埋隔離灰色個鐘仔，咁咧有新片通知你。你都一齊嚟利用一啲碎冷勾出有創意又令人有驚喜嘅作品啦！多謝大家。